係，咁啊，首先多謝阿社長啦，thank you so much。咁啊，多謝大會頒呢個獎俾我啦。咁啊，當我知道攞呢個獎嘅時候，我喺度諗嘅，咁其實上一次攞獎已經係都有一段好長嘅歷史啦。咁啊，所以有獎攞咧，梗係開心啦。咁啊，全方位藝人其實我以前都係一個好悶啦，即係單向淨係做戲啊，咩都唔敢試嘅一個人嚟嘅。咁直至我有兩個小朋友啦，咁啊亦都太太啦，不斷鼓勵我試多啲新嘢啦。咁啊再加上我自己年紀都唔細啦，再唔試咧就即係冇乜幾多時間去試㗎啦。咁所以呢幾年咧我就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咯。咁啊越係難嘅嘢，越係覺得自己以前做唔到嘅嘢，咁我就越去挑戰咯。咁就譬如話唱歌啊、跳舞啊呢啲本身都係弱項嚟嘅。咁啊自己去有空餘嘅時間就去做多啲呢啲嘢啦。咁啊嚟緊我都想挑戰下啲動作嘅嘢嘅。咁啊都會學下功夫啦。咁希望挑戰自己最弱嘅嘢。咁啊俾多啲唔同嘅自己俾觀眾睇啦，亦都令到自己有新鮮感之餘，亦都希望可以帶到更多新鮮感俾觀眾啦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大家都唔知嘅，其實我講緊我啱啱入行簽阿杜琪峰先生嗰陣咧，其實佢係諗住叫我做歌手嘅。咁但係發覺拍咗戲之後咧，發覺原來做戲已經好難啦。咁亦都一啲歌手其實大家都識好多樂器啊、樂理啊，即係好叻。咁跟住我就一路拍戲。咁直至其實我喺今年年初突然之間又覺得，喂，其實我都應該要學翻唱歌啊。咁純粹係冇任何嘅 purpose 之下，我學翻唱歌。咁跟住就接咗舞台劇咯。咁所以其實我一路都仲做緊一啲關於唱歌嘅嘢嘅。咁真係希望可以嚟緊有一首自己嘅單曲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好。